肥佬啊！唉，我哋呢兩公婆捱下捱下，捱到咁老，唉，仔大仔世界，得返我哋兩個老嘢孤苦伶仃喺度等死啊！啊，好在遇到嗰個傳道人啊！我哋今日啊，先至有返希望啊！係啊，珊。唉，估唔到我聰明一世，懵懂一生，原來主耶穌係造物主上帝，我都唔知道。人有永生，我又唔知。真係多謝呢個傳道人啊，帶我哋揾返喜樂嘅人生。喂，阿珊啊！喂，記唔記得我哋由細個到大係點樣㗎？哦，記得。我細路仔嗰陣啊，哇！我真係好似個公主咁靚㗎。我又鍾意唱歌仔，特別係嗰隻啊，小小姑娘。諗起細個，真係好天真，無憂無慮。唉，大個咗就開始變壞咯。讀書考試真無聊，食煙打機唱 K 我就最有心機。努力搏殺上位，哈哈哈！大地在我腳下。唉，諗返年青嗰陣時，真係好血氣方剛。諗返起真係好多罪惡過犯。叫我生多幾個，話好熱鬧。原來結咗婚，女人就會變成菲傭噶啦。哎呀媽，好慘啊！喂，邊位？陳 Sir？ 哦，下星期上北京又有生意傾。好啊，今晚12點出嚟飲酒。哦，冇問題。使唔使問我老婆？嘿，唔使理佢，佢喺屋企湊仔就好滿足㗎啦。唉，一家大細移民咗嚟到加拿大，人生路不熟，都唔知為乜。小姐，小姐，請問啊 ，BG 博樂點樣去啊 ？What is BG 博樂？Sorry，阿嫲，好
好肚餓啊，仲好急需廁所啊！咦，真係煩啊你！唉，波又打晒啦，茶又飲晒啦，旅行又去晒啦，都唔知做咩好，冇嘢好做，哇！人生好悶啊，好悶啊！唉，人生就係咁噶啦，一生勞碌，真係唔知禍定福。行年13，讀書讀到眼淡淡，死咪死讀為免留班，做人真唔簡單。行年23，辛辛苦苦捱2更。10載血汗屋仔得一間，死慳死抵為要娶阿珊，做人真唔簡單。行年33，生咗1、2、3，擔挑未斷腰兒彎，成日要睇住個銀行額卡，做人真唔簡單。行年43，因怕97移民去舊金山，一事無成，只好託大餐，做人真唔簡單。行年53，養大1、2、3，去如黃鶴取老番，做人真唔簡單啊！唉，虛空嘅虛空，凡事都係虛空，人生最後原來都係虛空。人皆尋夢，夢裏不分西東，片刻春風得意，未知景物朦朧。人生如夢，夢裏輾轉吉凶，沉落不堪苦困，未知苦與樂同。唉，阿珊，原來人老咗就係咁空虛，年老又多病。唉，睇嚟我哋都係隨時去得噶啦。唉，肥佬啊，人都係生老病死就玩完噶啦，人生係冇乜意義噶。咦，兩位老人家，睇你哋好似好唔開心啊？點解啊？唉，一生勞碌，老來就無福，喺度等死，梗係唔開心啦，先生。啊，原來係咁，我係傳道人，唔好灰心，原來有希望㗎，仲可以有喜樂嘅人生添。等我話俾你哋聽啦。好啊，聽下你講啦。好啊，我哋大家都一齊嚟聽下咯。